今次呢條片因為喺機場，所以呢雜聲比較大啲，希望大家見諒啦。因為話題都真係幾值得聽嘅。我會傾下台灣嘅事，我唔會去嗰度，但我會傾，話題唔會太遠。非常尊重台灣。加拿大早餐會員工幾耐？我唔知道，佢哋喺廣告上出貓，列根總統好中意關稅，但佢哋話佢唔中意。我估係用人工智能做出嚟嘅，呃得好荒謬。加拿大俾人捉到啲廣告度呃人，講都冇人信。我冇任何計劃。我哋希望照顧我哋嘅農民，我哋有好多話要同習主席傾，佢亦都有好多嘢要同我哋傾。我覺得我哋會有個好嘅會面。每個人都會保持良好嘅狀態。已經籌集咗好多錢，我哋籌集咗超過3億5千萬美元，房間好靚好大。我冇諗住用我個名去命名，係假新聞，可能會叫做總統宴會廳或者類似嘅名。我哋其實仲未諗好名，甚至可能唔知呢個可能啦，或者有可能。如果我哋做到，你知啦，我哋而家起緊凱旋門，可能我哋會用嚟做凱旋門。睇嚟我哋可能真係會起凱旋門。而家我哋已經為宴會廳籌集咗好多錢，所以優許我哋會凱旋門對華盛頓特區嚟講會係一件好強大嘅事情，所以優許我哋會用嚟做凱旋門。參員 Rick Scott 同埋其他幾位議員都叫你向習主席要求釋放政治犯。虔誠嘅天主教徒黎智英，我可能會咁做，係嘅。其實我好尊重 Rick Scott。仲有好多叫我做呢件事嘅人，佢喺我嘅清單上，我會問，但係要知道佢哋係大敵。你知道我哋會睇下會發生乜嘢。黎智英同主席係大敵，但係已經過去好耐㗎。佢會喺我嘅清單上。安大略話：佢哋打算喺今個星期一開始停止播放列根預言廣告，但係會喺頭2場世界棒球大賽期間播出。你知呢個係個呃人嘅廣告。我聽講佢播緊加拿大，呢個就係我撤出一切嘅原因。加拿大佢哋做咗個呃人嘅廣告，佢哋知道朗奴列根超級中意關稅，佢哋嘅做法實在係不誠實。我聽講佢哋會撤翻嗰個廣告，我唔知道佢哋會再播一段時間。其實佢哋今晚就可以撤回啦，咁樣做真係太卑鄙啦。但你知道，我可以玩得比佢哋更卑鄙。當然啦，大總統講得出做得到。當廣告喺世界棒球聯賽嗰度播出之後呢，加拿大嘅結果就係特朗普總統宣布，因為嗰個有爭議嘅世界大賽廣告播出，入邊有朗奴列根，所以佢要對加拿大加徵10%額外關稅，又再多10% 嘅關稅。除咗恭喜，都真係唔知可以講咩啦。